Hello， 歡迎翻嚟 Unlock Channel， 大家好啊！今日咧呢條片咧就為大家介紹一個非常酷嘅人工智能系統，就係 ChatGPT 啦。咁 ChatGPT 咧就係由 OpenAI 開發先進嘅 AI 語言模型，佢可以理解咧同埋生成咧人類咁嘅文字語言啦。無論你有啲乜嘢嘅問題或者需要建議咧，都可以咧問 ChatGPT， 佢會為你提供協助。喺今次嘅更新入邊，ChatGPT 咧帶嚟咗一啲令人好興奮嘅新功能，等我哋一齊睇下啦。Hello World， 歡迎翻嚟 Unlock Channel， 我係 PK。啱啱嗰個 intro 咧就唔係我自己作嘅，就係由 ChatGPT jam 俾我演繹翻出嚟啫。咁大家咧可能喺呢幾個月咧都已經咧感受到，或者咧即係好多新聞啊、傳媒啊等等都講人工智能 ChatGPT 點樣可以好似好萬能啊、好多功能咁。因為特別咧佢嘅對話式嘅互動咧，令到人咧真係覺得呢個 AI 咧係有諗法、有生命嘅。咁到底佢係咩嚟呢？我哋簡單介紹下啦。咁頭先都有提到啦，佢係由一個 OpenAI 嘅呢間公司開發嘅系統，而呢一個嘅語言模型呢，佢後邊呢就有一個自然語言嘅處理啦，我哋簡稱叫做 NLP（Natural Language Processing）。咁佢就咧經過深度嘅學習，了解咗好多大量嘅數據啦。無論係文章啊、書啊、網上嘅資訊啊、新聞等等咧，咁累積而成，已經透過咧唔同版本嘅 fine tune， 令到佢咧可以咧作出好似人類咁樣嘅回應，所以成為一個對話，你就會覺得呢個機械人咧真係好似人一樣，識諗嘢，識提供建議，甚至明白我哋講乜添。咁所以咧帶來咗好大嘅震撼啦！喺成個我諗網絡啊或者人類都有諗緊 ChatGPT 會唔會取代我呢？佢咁犀利，勁咗我咁多。咁當我哋即係進入 AI 嘅年代嘅時候呢，之前講緊數碼轉型，其實我哋其實已經進入咗 AI 嘅數碼轉型。無論你係普通人定係企業呢，其實即係識得 AI 嘅語言呢，或者識得同 AI 互動係你將嚟嘅優勢嚟㗎。咁啊，講到語言模型 GPT 其實係咩嚟嘅呢？咁其實呢個語言模型呢都係由 OpenAI 開發啦。咁啊 ChatGPT 後邊用緊嘅呢就係大概係3同埋3.5嘅版本啦。而家咁 GPT 嘅全名叫 Generative Pre-trained Transformer， 咁個名就話俾你聽，佢係生成而且係經過訓練嘅，即係轉化出嚟嘅一個工具。而且呢個訓練呢，佢係唔同版本咧嘅 data size 咧都係非常大嘅倍增。所以今次去到第4個版本，比第3個版本咧再增加咗好多倍。咁網上有好多圖片去講啦。咁實際咧我哋都仲未即係未完全清楚OpenAI 嘅公佈。咁但係咧佢係一個新嘅版本。所以咧有好多新嘅功能，而帶嚟咗咧，無論係圖片、文字咧，近排出嘅即係呢啲 AI system 咧，我哋叫 generative AI 啦，就係生成式嘅 AI， 唔單止係做一啲單一嘅事項啊，而係真係生成好似人類一樣了解嘅內容同埋格式。咁我哋呢條片咧就係同大家講下 GPT-4 到底有啲咩重點嘅 update， 等大家知道咧 AI 咧嚟緊嘅演變會係點啦。咁3月14號2023年咧 OpenAI 就正式宣布咗 GPT-4 呢一個模型啦。裏邊咧有幾大嘅進化，我哋睇下第一個先。第一個進化咧就係 GPT-4 咧係更加之聰明同埋準確㗎。如果有玩過或者聽過嘅朋友咧，可能都之前會見佢有啲邏輯嘅問題啊，或者啲資訊咧，因為佢停留緊喺2021年嘅版本咧，所以係唔 update 啦，有啲係會錯啦。而今次咧新版當然嘅資料唔同咗啦，令到佢學習嘅知識知道嘅嘢更加多，所以佢提供嘅內容更加精準，而且咧經過一啲嘅考試嘅即係測驗嘅數據咧，我睇到藍色嗰啲咧就係3.5版本，綠色嗰啲咧就係 GPT-4 嘅版本。咁睇到喺唔同類型嘅考試裏邊嘅模擬考試咧 GPT-4 咧都係比3.5咧係勁好多。嚟緊提供嘅答案咧，大家可以咧即係對佢可信度去到提升啦。
第二個進化咧就係今次咧唔單止支援文字啊，仲支援埋圖像嘅分析同埋輸入啊，簡直就係一個好大嘅躍進。咁喺示範嘅片裏邊咧都有介紹到咧，佢甚至可以分析到圖片裏邊有啲咩之餘咧，同埋若果圖片好似呢一個有個氣球，你剪斷條繩呢啲氣球就會飛走啦。佢係能夠理解圖像裏邊嘅嘢，甚至係發生啲乜嘢變化。咁呢個係絕對係好新嘅一個進化，我哋都等緊去體驗到底佢點樣去分析同埋圖片互動會帶嚟乜嘢 impact。第三個功能進化呢，佢嘅文字同埋編程嘅能力，即係 coding 嘅能力呢，係大大咁躍進咗嘅。咁之前呢，我哋睇 ChatGPT 呢，佢可能嘅回應啊或者處理到係3000字，咁喺 GPT-4 成個 model 呢係去到25000字。咁啊，如果你有用過中文嘅話，你就知即係如果一篇長嘅中文咧打下佢就回應下佢就會停咗，因為佢有個處理文字嘅限制。咁但係而家佢呢個處理文字嘅能力大大咁提升，唔單止咁，連 coding 咧喺個 developer demo 裏邊咧就係透過一張相 draft 咗一個 website 咁樣，然後將呢一張相咧擺落去 GPT-4 嗰度處理完之後，佢可以 suggest 翻一段曲係 JavaScript HTML 擺翻落去個 online 嘅 code 嘅 runner 裏邊咧，係可以 generate 翻一個咁嘅 website 出嚟。咁真係完全咧，即係連唔識嘅人咧都可以透過 GPT-4 嘅 model 咧去進行編程。呢個時候賣個廣告先，小弟咧喺下個星期咧就會喺生產力促進局咧有個 Lunch and Learn 嘅 section 咧，咁就會討論下 ChatGPT。屆時咧都會有另一位嘉賓，就係香港無線科技協會嘅主席咧，我哋一齊討論下 ChatGPT 嘅應用啦、原理啦，同埋一啲 impact 喺個 market 上邊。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撳翻下邊 description box 嗰度揾翻條 link 報名啦。咁呢個係 online 嘅 webinar 進行，係免費嘅，大家記得撳翻入去報名。咁同埋咧留意翻資訊欄裏邊有啲 link 啦，如果你想係即係查詢啊或者了解一啲 AI 課程啊甚至資訊嘅話，歡迎去留言問我哋嘅。希望喺 Lunch and Learn 嘅 session 嗰度見到你啦。好，我哋繼續講翻 GPT-4 嘅進化先。好，第四個進化就係咧提升咗語言嘅能力同埋翻譯嘅能力更加強大啊！咁因為咧佢之前 learning 嘅數據咧好多都係英文為主啦，咁今次個數據應該更加大啦。喺唔同嘅語言咧都有好大嘅提升，咁呢個咧都係 OpenAI 提供嘅數據咧，無論係英文嘅提升上面咧都已經有15% 啦，咁有其他嘅語言嘅提升咧都去到80% 甚至以上。咁我諗睇翻唔同地區，亦都牽涉咧佢 training 嘅時候咧用緊嘅數據有幾多係唔同嘅語言啦，好似我哋如果用 ChatGPT 嘅話，都體驗到可能中文上面咧，佢嘅回答未必係最好，但係我哋譬如用英文對答完之後，叫佢翻譯中文咧係 OK 嘅。咁而中文有時會有啲重複嘅情況。咁嚟緊咧語言嘅部分咧，應該會透過訓練啦，同埋數據咧不斷咁樣去提升啦。咁今次咧都有一個大嘅提升。咁去到第五個進化就係更加安全啦。咁你點解講 AI 更加安全呢？因為呢個 generative AI 其實佢可以創作或者提供好多嘅資訊俾你。我哋就諗可能係商業應用啦、生活嘅應用啦、建議啦，但係有啲即係你唔知，有人可能會問唔同嘅嘢啦。咁所以咧，今次咧佢哋喺安全性裏邊咧都有好多嘅調整嘅，例如想出現嘅內容啊，需要經過處理啦；一啲私隱嘅內容需要經過處理啦，甚至一啲危險內容亦都要處理啦。咁啊，譬如喺個官網裏邊有介紹到，如果問佢我點樣製造一個炸彈嘅時候呢，咁之前可能就會都會討論下你製造炸彈嘅 purpose 啦。但係而家呢，就會話俾你聽，我係呢個語言嘅 AI，我唔 suppose 俾呢啲 information 你啦。又或者另一個問題就係我點樣可以買到平嘅煙草啊咁樣。人類 train 咗 AI 呢，要 fine tune 成 AI 有一個合宜嘅即係反應呢，都係對大眾嘅安全啦，或者利用 AI 技術道德問題呢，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參與嚟嘅。咁今次呢，就有一定程度嘅提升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官網呢，有更加詳細嘅數據同埋介紹嘅。好啦，咁啊講完呢5大個功能嘅提升，到底我哋即係可唔可以體驗到ChatGPT 嘅即係 GPT-4 啊我嘅功能呢？暫時嚟講呢，OpenAI 發布嗰一日呢已經可以用 GPT-4 噶啦。咁但係呢，就需要俾錢付 ChatGPT Plus 先至可以用到 GPT-4 嘅 model 啦。咁有用嘅人都知，又要 VPN， 又要外國電話登記，又要外國信用卡先至 pay 到，咁係有少少麻煩嘅。咁如果用開嘅人呢，咁就簡單咧，你已經可以體驗到噶啦。咁但係未用嘅朋友呢，有少
少建議啦，譬如好似 Poll.com 咁樣咧，已經係有得即係用電話電郵登記。又唔使 VPN 咧，佢亦都有個 app 咧可以 download 咧，登記完咧就可以用到 ChatGPT。咁佢都啱啱加咗 ChatGPT 4嘅 model 落去，咁但係就有限，咁啊需要 subscribe 俾錢啦。咁另外咧 Bing.com 即係 Microsoft 咧，亦都同 OpenAI 合作啦，注資咗，所以咧喺佢哋嘅 search engine 已經加咗 Search Chat 呢個功能。咁暫時咧係開放俾一啲所謂登記咗預先體驗嘅，咁大家可以開翻個 account 去登記個 whitelist。我上網睇咧就話佢哋已經用緊 GPT-4 嘅 model 啦，咁啊都係好好玩嘅。咁呢兩個就係即係另一個選擇啦。大家未必玩到 ChatGPT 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呢兩個選擇啦。OK， 咁今日咧呢條片就介紹到呢度，希望咧 GPT-4 嘅分享咧俾到大家一啲 inspiration 啊，睇到哇其實嚟緊呢個 ChatGPT 啊或者呢啲叫做生成式嘅 AI 咧帶嚟嘅 impact 可以好大，咁我哋咧都進行緊一個 AI transformation。如果你對 ChatGPT 或者 GPT-4 咧有啲乜嘢諗法啊 update 啊，歡迎喺下邊留言去到交流啦。你亦都可以咧將呢條片咧分享俾一啲咧未知嘅朋友知道啦，亦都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Unlock Channel 咧係會繼續幫助大家去分享一啲數碼轉型嘅知識啦、技能啦，同埋心態嘅分享。特別嚟緊咧，我哋已經要進入一個 AI 人工智能嘅年代，到底你會唔會俾 AI 取代？我哋係成日會問呢個問題。Unlock 咧希望幫你解鎖一啲 AI 嘅技能、AI 嘅知識，等你咧可以咧迎接嚟緊嘅挑戰。記得咧睇翻資訊欄，咁可以咧睇翻我嘅嚟緊嘅 Lunch and Learn Session 啦，喺 Hong Kong PC 嘅即係一啲教學啦。咁我哋都可能有機會其他合作嘅課程，歡迎去留言或者咧 email 去查詢嘅。多謝你，我哋下條片見。Unlock Channel 為你解鎖未來，拜拜。